嘅詩家。咁同埋咧，我想講啊，詩家咧係喺 Rookies 嗰個組別咧入到圍啦。咁佢到依一刻都仲未攞佢張牌出嚟用㗎，佢係未用過任何牌㗎，暫時都需唔需要用啊？都唔需要用 ，OK， 嗱我欣賞你哋。好，咁咧去到4強啦，又有少少變動啦，兩個回合，每個回合每人1分鐘嘅時間，冇問題，評判都準備好 ，DJ 都準備好，觀眾們你哋準備好未啊 ？Party dance OK，let's go。
係嘛？如果依家突然之間同你講我要打多關，你仲 OK 㗎嘛？係嘛？都 OK 啦，冇問題啦，你都 OK 㗎嘛？即係問下啫，呢個我唔係 judge 嚟嘅。又點解咧？佢哋咧啱啱可以跳到咁身亨如燕咧？正所謂咧就係工欲善其事，就必先利其器。有冇見到佢哋嘅鞋咧？同我一樣着緊 Nike 嘅鞋。因為我哋今日咧其中一個 sponsor 係 Nike 嘅，掌聲送開俾 Nike。而我想講咧，如果你咧一樣啊都想擁有 Nike 嘅鞋咧，今日記住啦，出盡你嘅100%力，打到去 final 贏到冠軍嘅話，1-on-1嘅冠軍同埋 3-on-3嘅冠軍，每人都有一對嘅 Nike 鞋啊 ！Yes！ 咁呢個時候啦，亦都睇一睇啦，我哋3位名輩嘅判決啦，4強嘅第一場，贏咗就入到去 final 競逐我哋今日嘅冠亞軍。我哋